咧點解第一次去滾先，其實就連續3日就冇翻屋企，跟住有一日個朋友打過嚟，喂，出嚟食飯啊咁樣，我話好啊，跟住話喂，食嗱聲食完飯會去翻屋企沖涼啊咁樣，跟住沖涼呢度周圍有涼沖啦，係咪先翻屋企啊咁樣？當成班朋友起哄話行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不自覺咧對腳就會跟隨噶啦。你會叫雞嘅時候咧，隻雞入到嚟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冇乜嘢，其實係嚟緊嗰陣時，你等緊嗰陣時先至會有啲期待、有啲緊張啊嘛。咁況且仲係要嗰陣時係第一次喎，哇！嗰時驚到咧，開頭咧我嘅目的咧，我真係諗住去沖個涼嘅啫，係咪先？跟住咁有隻馬拉入咗嚟啦，咁真係幾靚喎，真係。第一句問我。你攰唔攰啊？我真係好攰喎！哇，你真係講中咗我心裏邊嗰句説話喎！我好攰啊咁樣。佢話唔沖個涼啦，我又真係想沖個涼喎咁樣。咁係咪？咪住，如果你第一次你去到嘅時候，佢連續講中咗呢兩樣嘢，你係咪覺得都幾正先？因為我嗰時第一次上去咧，我係唔知道原來入到去要做啲乜嘢，或者原來你瞓喺度，佢喺你身上做啲乜嘢，咁淨係知道做愛啫。你同你條女幫嘢嘅時候，你條女唔會好寫意咁舐你黏頭啊嘛，係咪先？唔會一路條脷舐到落條腰，跟住又喺大髀嗰條筋度橫掃兩嘢，跟住再舐到個腳踭度，再舐翻上嚟咁樣啊嘛。你條女嗰啲係你舐佢嘅啫，佢唔會舐你噶嘛。咁第一次咧就覺得哇，好舒服，好正，同埋有啲女朋友 feel 喎。原來其實開頭會見到個個都係女朋友嚟嘅。但係因為你俾得錢多嘅時候，呢種感覺就好快冇咗啦。原來韓國咧喺漢城附近咧有一條村，成條村啲人都係做雞嘅。咁仲要咧嗰度嘅屋咧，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嘅喎。每一間屋裏邊可能有4-5條女喺度，佢哋有佢哋嘅 uniform 嘅，都係比較性感嗰啲啦，都係。啲女係一見到有車入嚟嗰陣時，係衝出嚟喎。哇！我喺度心諗，唔係啩？我幾時變咗咁靚仔啊，大佬？仲要全部咧係朴智仁啊、全智賢啊，原來係唔難揾嘅喺韓國呢啲樣，做親街嗰啲全部都係呢啲樣嚟嘅，仲係個個有身材啦。咁嗰個咧大話咧，搭幾百條女唔少得㗎嗰度，女就係得同唔得嘅啫，係咪先？仆你個街去喺度件都得嘅，你知唔知我係驚後悔揀咗個即係？揀咗個之後出嚟覺得再正嘅，大膽講佢係靚過朴智仁同埋全智賢嗰隻啦，直頭係靚女啊，仲要係好身材，條腰咧中間有條坑嗰啲咧，嗰啲腰係最鬼性感噶嘛，嗰啲腰入咗去，咁嗰間房咧就係真係好似一間女仔房咯，又有 Hello Kitty 啊，又有 Hirobi 啊咁樣噶喎，又會有啲即係啲偶像啲 poster 喺度啊，又有佢哋自己個衫嗰個櫃喺度，咁佢床頭有個 Hello Kitty 嘅鐘喺度啊，好鬼 Q，咁就係就會好似即係同女朋友做咁咯。韓國同日本嗰啲女嘅叫床聲咧，全球之冠，真係全球之冠，佢係高音得嚟咧。仲係有啲好似玩緊過山車嗰啲咁樣咧，係咪先？日本嗰啲嗰啲係咪？一路同個韓國妹做愛嗰陣時咧，佢一路同我講嘢喎，一路同就唔知講乜撚嘢喎，一路同我講嘢喎。你知啊，有時如果男人一生人你滾到一件咁撚正嘅話，真係對自己有交代嘅真係。咁咯，我有時我落到去啲夜總會啊、骨場啊，我感覺好似翻到屋企咁樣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原來咧去滾咧係好過拍拖嘅，出去嬉戲嘅時候咧比較舒服啲、安樂啲，大家之間冇乜承諾。你係買一種 service， 即係等於你入咗一間餐廳，點解啲 waiter 佢哋要單手同你點火柴啫？係咪先？幾千蚊食餐飯都係要睇你依嘢嘅啫嘛，粉係好撚貴噶嘛，呢啲錢抵俾嘅，咪即係等於一樣啫嘛。你買個 service 翻嚟，仲要喎，呢啲 service 係有平有貴喎，係人人都 support 得起。你平嘅落到去廟街80蚊你都有交易，係咪一定係要幫你先係叫做滾咧？未必係。總之老婆冇嘅嘢佢有晒，係淨係冇同佢幫嘢啫。
喺個心靈上面你已經係滾咗㗎啦，已經。你對唔住個老婆，你已經係滾咗㗎啦。係點解咧？你個腦已經唔喺個老婆嗰度。有啲嫖客咧，的確係好冇品嘅，的確。佢唔會話即係好好咁對嗰個女仔，佢會覺得佢會俾錢大晒㗎啦，係咪先？我想乜同你即係對你咁好啫？我就係對住個老婆，佢已經對我唔好㗎啦，我就揾你對你唔好，等我平衡翻自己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我中意佢哋㗎，佢對我好好㗎，佢哋會即係盡佢哋嘅責任嚟令到你開心啦，或者喺你好失意嘅時候，佢會俾翻啲信心你。咁啊馬攬啊骨場啊嗰啲，甚至夜總會都會有去。嗱，大家會覺得馬攬嘅就會賤啲啦，骨場嘅就老啲啦。大家去骨場啦，咪有張波乸紙嘅，圈 number 嗰張咧。邊啲人要睇嗰張嘢？熟客，同埋你係成日嚟嘅，你睇嗰張紙咧就係有意思啦。咁所以我見到有啲咁樣咧，就會同個經理講攞張紙嚟睇下。屌，我心諗你睇你都冇意思㗎啦，唔通你知道邊個好咩？係咪先？唔通你睇個 number 69就以為69好啊？有兩個波喺度。有啲女可能唔明，屌打飛機自己打得啦，係咪先？自己打飛機好撚攰㗎嘛，一路錫你個鏈頭，一路幫你打飛機，已經係雙重享受啦，係咪先？佢哋嗰下手勢，特別拗囉柚同拗荔枝嗰下咧，即係有時有啲叻到咧，係將你成個人你反轉咗之後托起，跟住咧隻手指咧就喺呢個時間度係咁來回掃10零20轉，跟住再揸住你個荔枝花，跟住再伸隻手，係呢隻手揸住荔枝，呢隻手幫你好似咧，好似嗰啲雷明德咁咧，我屌你！我自己打飛機，我點搞啊？係咪先？你滾你，如果你落骨場嘅話，啲人就話：咦，唔好落骨場啦，啲女唔正啊，落砵蘭街啦咁樣，啲女大波啲㗎，後生啲㗎咁樣。咁又骨場嗰啲咧，佢哋有時反而可以教翻我啲做人嘅道理添，因為佢年紀比較大。咁可能都已經28、9啊、30啊，哇！見盡男人世事啊，咁呢樣嘢咧就係可能大家都會估唔到，竟然喺骨場可以揾到呢啲嘢。